下一個目標就或者係你哋啦。經過化驗，我哋就會知道有冇精液留喺裏邊。冇啊，佢驚個頭，啲環頭伙計帶咗佢到平安神功度幫你求㗎，除咗阿 Ken。費事佢擔心啦。高 Sir 咪貼身同佢攞料咯。醫生佢執得緊啦。阿妹都好耐冇嚟睇過。阿頭咁錫我哋唔會嘅。生活影響到佢哋而家變成咁樣。陳生，有咩你快啲講喎。等翻去啊！呢層我都唔明。明唔明啊？即係個女死者李素基身上檢驗到嘅係一模一樣，相信係出自。我好中意你噶，你做我女朋友啊！做你女。嗱，突然間只要我說話咗，我一陣會再通知你約會地點。你做咩？你黐咗線啊！你就咁去會好危。啊！呢位靚女，呢位靚女，啊！你做乜唔着裙？我知，因為我數過。係啦，人哋擔心噶嘛。跌咗喺嗰度啊！快啲過去執啊！呢啲咁嘅社會人渣，一人鏟除佢。事件向大家報道㗎。